咁啊，甚至乎咧，仲有咩其他嗰啲情形出現咧吓？有啊嗱，咁佢有一日咧就點咧？佢覺得佢個腳板底好痛，咁痛咗，哇，行路都行唔到啊！佢話痛到離晒譜嘅。咁睇醫生又 check 唔到有啲咩事喎，即係唔係骨刺嗰啲啊？係啦，喺腳板底啊，好痛。咁有一日忍無可忍啦，咁佢就叫佢個仔幫我睇下隻腳有啲乜嘢啦。咁啊見到有少少嘢突出嚟，有一條毛髮嘅嘢突咗出嚟，咁啊叫佢個仔揾個鉗啊咁樣拉掹佢出嚟啦，以為有刺啊或者有啲乜嘢啦。點知好奇怪，佢話拉出嚟咧係一條頭髮。係啊，頭髮喺個腳板底佢走出嚟，黐咗入去個腳板入邊啊！係咪唔小心黐住少少頭髮啊？唔係少少啊，拉出嚟咧，佢自己同我講咧，嗰個感覺咧，即係啜一聲咁好長㗎，拉出嚟嗰條頭髮足有成4-5寸長啊，陽哥。哇，咁犀利！係啊，頭髮點解可以穿咗落個腳板底咧？呢一種亦係一種降頭術嚟嘅。咁呢一條頭髮，你好彩佢咁樣掹到啫。當時嗰個事主咁同我講，如果遲啲發現呢條頭髮，可能係會走咗入你嘅內臟、你五臟入邊嘅。哇，即係好彩掹得快。係，咁所以好多人就話泰國，哎呀，我唔敢去泰國玩啊！我有乜？其實泰國根本真係而家今時今日咧，有嘅降頭師都係好嘅降頭師，所以真係完全唔使驚啊！好似嗰對事主咁同我講，嗰對夫婦話齋，柬埔寨高棉嗰邊咧，嗰度先得人驚啊！所以佢哋嗰啲人俾你食嘅嘢、飲嘅嘢咧，盡量佢哋自己都唔敢食嘅，食自己帶過去嗰啲嘢啦。係啦，就算喺依度都好啊，喺灣區啊，佢哋嘅朋友啊，如果喺柬埔寨嚟噶，佢哋都驚啊，因為即係佢哋自己見得太多咁當然啦，唔能夠話一竹竿打晒成船人啦，個個人都係咁啦，即係所以有時避得就要避啊，同埋咧，千祈唔好得罪女人啊！當然啦